士即將減速，通過收費亭，請乘客緊握扶手。巴士即將減速，通過收費亭，請乘客緊握扶手。請緊握扶手。請緊握扶手。
士即將減速通過收費亭，請乘客緊握扶手。減速通過收費亭，請乘客緊握扶手。請緊握扶手。於後嘅限制，請緊握扶手。